打人添喎！打人喎！哇！屌咁樣炒埋嚟仲打人，真係多打人啊！唔該。打人添喎！報警先啦！我報咗警喎。隻拖鞋已經瀨嘢啦，揸車隻拖鞋，仲要咁樣出線啊！錄低佢啦，擺上 YouTube 啦。打我老婆啊！而家。報警啊！你報警啊！你唔好同佢嘈啦，唔好同佢嘈啦。你冚我老婆做咩先？係啊，佢仲打人喎，可以喎，幾惡！係啊，你睇下佢。唔好鬧你啊！咩啊？係啊！你做乜打我老婆？你打老婆做乜嘢啊？點解恐怖而家？你做乜打老婆啊？好撚驚嚟㗎，做乜打？哇！千祈唔好還手啊！錄咗啦，千祈唔好還手啊！揸 Benz 唔係大晒㗎，咁樣揸車。你邊一個小老手先啊？你打我啦！一手打唔打啦？千祈唔好喐手啊嗱！紅撚鳩啊你都！係啊，你喐手就大鑊啊！喂！揸把扯落去塊面嗰度啊！佢攞電話打埋我點啊！哇！屌！你把社會啊，好驚啊！喂，最好影埋個車牌啊！咪影啦！係。係啊，你都落嚟啦，咁啊！即係咁多惡人嘅，原來冇批到。話佢打人啊嘛，佢。係啊，唔該你介唔介做證人？頭先有警察嚟㗎，唔該。做啦，做證人。啊，影啦，影佢。我俾個片佢睇咪得咯，唔使啦，擺上網已經得啦。做啦！嚟啊，你開打嚟啊！嚟啊！喂，你好啊！好啊，做乜撚嘢？好啊，做乜撚嘢？你好啊，撚啊！哇！妨礙司法公正添，如果你咁講就。我咁樣啊！錄咗啦，有幾套片。